專登為你等到8點幾。我本身話唔嚟。係咯，佢本身都話唔嚟啊，今日為咗要氹你，等到你哋嚟。上次我問過你，你話你中意紅色係咪？紅色你中意紅色啊？你中意紅色啊？你真係中意紅色㗎？你最中意嘅係紅色係咪啊？你燒啊！燒啊！真係㗎？哦，得啦，我知啦。係咪？嗱，我送咗花仔俾你，你收住，唔好嬲啦，知唔知道？西關，開門。西關，阿暖，得啦，知唔知道？唔好嬲啦，下個星期一定要見到你開開心心咁樣，好唔好？滾！你睇我頭先你一出嚟我就叫你啦，知唔知聽唔聽到？聽唔聽到我把聲？係咯。滴眼淚冇咗啦。哦，你呢個我都要錫錫，我都要錫錫。哎呀，哎呀，唔好 emo 啦，知啦知啦，你睇今日就真係為咗等你8點鐘啊，同你講，係啊，我就為咗你啊，係啊。開心未？開心翻未？開心翻未？係咯，因為好多人中意你啊，知唔知西關係咪先？係咯，有自己嘅個性。係咯，大家都係 friend 嚟噶嘛，係咪先？西關。反正你平時咧營業咧他條啲，你有你自己嘅性格，唔使同人哋捲嘅，明唔明白？係咯。你知唔知道啊？呢個星期我嚟睇你，我見到你行路之後特別得意，我一見到你就想笑，即係笑係嗰種，即係話覺得好治癒嗰種笑，唔係話笑你嗰種笑，你明唔明白啊？係啊，我反正係咯，我同其他人都講話，而家見到西關我都想笑，即係嗰種好治癒嗰種笑，因為行路太得意啦。即係你做雞嗰時候好係啊戇居居個樣，最得意㗎，你真係最得意。係啊，你真係行到超得意，你係最得意嘅雞行路姿勢，係咯。西關。西關你行路好得意啊，知唔知道啊？好得意啊！好得意啊！好得意。哦，西關。得啦，知啦，開心啦。幫你叫多幾聲啦。係咯，我專登攞咗紮紅色嘅花仔嚟俾你，真係，哎呀！你有聽到未啊？有姨同你表白啦，西關。第一次飲花校。係咯，係咯。你真係為咗你，為咗氹你喎。唉，真係，哎呀，得啦，知啦，冧啦。聽日好好休息啊，西關。知唔知道？啊，知道。你係咯，下個星期帶翻你啲裝備，帶翻你啲注意繩，知唔知道啊？你係咪就係 emo 咗，所以唔想俾人認出你啦？哦，係啦，哎呀！諗乜嘢？你睇下你又有錢，又可以。係咯，又有錢，咁係咯，你最有錢就係你啦，西關你 emo 乜嘢咧？係咪先？你唔好咁逆熱啊！我仲有8成房租靠你㗎。係咯，我仲立咗你2棟屋，你知唔知道啊？你唔可以咁 emo， 係啊，我靠你嗰2棟屋收租。粉絲跑得更加之快。得啦，你攰就你翻去休息啦，係啊，你翻去休息啦。辛苦啦，拜拜，辛苦啦，愛你1年西關。啊，笑死！什麼？你首先啊，美美。拜拜啊，西關！我係人生第一次氹雞。拜拜。